Hello，大家好，又到咗新手學呢頻道嘅時間啦。今日咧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啦，咁攞呢個嘅海事處2級遊樂船操作員證書嘅程序。咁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咁而家同大家一齊分享一下啦。大家請支持5部曲、訂閱、撳 like、睇廣告、Facebook、Instagram、Twitter、Share， 仲記得留返個靚言啊！而家攞船牌咧就會分開4部分嘅，咁頭2部分咧就係考試啦，之後嗰2個部分咧就係一啲嘅延伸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先介紹考試嘅部分先啦。筆試方面咧，大家可以去一啲嘅機構度啦，報一啲嘅實體嘅課程啦。咁亦都可以喺網上報一啲嘅網上嘅課程嘅。咁我就係報一啲嘅網上嘅課程啦。價錢方面咧就比較優惠啲嘅。咁啊，實體課程差唔多成5000蚊㗎，網上課程咧就大約1000蚊樓下左右嘅啫。咁同埋咧，學習時間方面就比較靈活啲啦，同埋亦都可以上網度做一啲練習，比較方便。咁所以啦，我就揀咗成網上課程嘅。另外，大家一定要下載海事處呢一本嘅考試手冊，因為呢本考試手冊嚟講咧，入面有好多資訊同埋有好多一啲嘅考試嘅內容嘅嘢嘅。咁啊，我都係睇呢本嘢嘅啫。咁其實呢本嘢咧，其實都好足夠嘅。你睇完之後，坊間嘅一啲嘅機構嘅筆記咧，其實都可能參考呢一本嘢嘅。考試有咩內容你一定要知㗎，咁首先就要睇呢個嘅羅庚啦。咁呢32個方位咧，咁你一定要知啦，因為考試經常性都會問你有關方位嘅嘢嘅，甚至乎或者你個船嘅方向咧，亦都係用呢個嘅羅庚嘅方位去代表嘅。你都可以參考一下海事處嗰本嘅考試手冊啦，佢都會有啲嘅問題啦，去問你嘅。咁一般嚟講咧，考試都係咁樣問嘅啫。不過你考試就係用MC 啦，有幾個答案俾你揀啦。咁但係佢就會直接講個答案嘅，呢個嘅考試手冊就。一般羅庚嘅問題都離唔開呢幾點嘅，咁啊問你羅庚總共有幾多點啊？或者我由北面向西數，咁啊第2點係乜嘢嘅方位啊？或者我船頭向住呢個嘅方位，咁我船尾係向乜嘢嘅方位啊？等等咯。另外咧，亦都要背一啲嘅 VHF 啦，甚高頻嘅頻道，咁啊要睇翻佢唔同嘅海域咧，有唔同嘅頻道嘅需求嘅，咁呢啲嘅頻道一定要背嘅。因為考試嚟講咧，都好直接問你嘅。咁喺個地圖嗰度啦，咁啊有一點啦，咁呢個嘅海域究竟會用到乜嘢嘅頻道咁樣咯。另外，大家一定要溫嘅咧，就係呢個嘅針差、時差同埋羅經差嘅分別啦。另外咧，一啲嘅浮標一定要知啦，浮標嘅符號啊、顏色啊，咁啊呢啲一定要清楚，究竟係代表啲乜嘢啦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見到某啲嘅浮標嘅話咧，咁你隻船應該要有啲乜嘢嘅反應啊、動作咁樣，你都要知道點做嘅。船上嘅旗號啊、燈號啊同埋響號啊，大家都要知嘅。咁另外咧，亦都有啲嘅口訣要背啦，因為咧你見到某啲嘅船咧，你要需要讓船嘅。咁例如塞得速吃魚飯呢啲嘅口訣啦，你一定要知啦。頭先就介紹完甲部啦，甲部就會講一啲嘅海事例啊、船啊上面一啲嘅規例嘅嘢啦。乙部分咧就會講一啲嘅船上嘅一啲嘅機械啊、一啲嘅維修檢查嘅一啲嘅事項嘅嘢嘅。首先啦，你要清楚知道啦，船上嘅一啲嘅機械嘅一啲嘅運作同原理啦，例如一啲嘅2衝程嘅引擎啊，同埋4衝程嘅引擎嘅運作原理啦，咁同埋一啲嘅化油器嘅運作原理咁樣噶。咁睇翻海事處本考試手冊啦，咁佢會指一啲嘅機械嘅部分啦，問你究竟呢個部分係咩嘅名稱啊咁樣啦。咁另外亦都會問翻你一啲嘅節氣門啊，同埋一啲嘅阻風門嘅作用啊。咁另外亦都會問翻一啲安全性嘅問題啦，例如入緊油嘅時間有啲乜嘢注意嘅事項你要注意啊，要知道啊，唔可以做啊咁樣嘅。所以海事處呢一本嘅考試手冊，大家一定要睇啦。我會喺影片下面嘅部分咧留翻條 link 嘅，俾大家下載翻呢一本嘅考試手冊。好啦，溫好晒書之後咧，大家就可以喺網上嗰度啦，就預約考試嘅。喺預約考試嘅網頁裏面啦，咁佢有2份嘅模擬試題咧，會俾大家下載嘅。咁大家一定要下載落嚟睇啊，因為呢2份嘅模擬試題考試嗰個嘅模式咧，同你嘅真實嘅考試係差唔多嘅。
大家可以喺網上嗰度咧預約時間考試嘅，咁可以一日咧考晒2科嘅，亦都可以選擇咧晚上嘅時間去考試嘅，咁都幾方便噶。好啦，嚟到考試當日啦，咁心情有啲緊張添，咁就會嚟到呢個嘅灣仔 VTC 呢度啦考試嘅。我都係報讀一啲嘅網上嘅1000蚊唔使嘅課程啦，亦都做下啲練習啊，咁同埋溫下海事處嗰本考試手冊咁樣咯。出嚟嘅成績都唔錯喎，甲部呢我都有87.5分啊，乙部就爭啲得個80分嘅啫。老實講，有啲問題咧真係未見過嘅，咁考試手冊入面又冇嘅，咁另外我溫嗰個網上課程都冇嘅，咁所以有啲答案咧就答錯咗。好啦，甲乙部分嘅考試就過咗啦，而家咧新嘅要求咧要做呢個嘅驗身同埋驗眼嘅檢查。驗眼方面啦，你可以去一啲嘅眼鏡鋪度揾一啲嘅專業視光師啦，去做呢個嘅驗眼嘅。驗眼方面咧就係根據翻海事處嘅一啲要求啦，睇下你望近嘢、遠嘢啊，同埋睇下有冇色盲嘅情況咁樣嘅啫。嗱，不過大家留意翻一樣嘢，價錢嚟講咧就好海鮮價嘅，有啲咧成500幾蚊嘅，有啲就100幾蚊都有嘅，有啲可能300零蚊咁樣嘅。咁我就揾咗一間咧就170蚊喺旺角嘅。咁而家多咗個新規定咧，就係需要驗身嘅，驗身就要揾一啲嘅註冊嘅醫生去做啦。咁又係啦，你最好問多幾間嘅醫務所啦，睇下比較下個價錢啦。咁一般嚟講咧，700蚊左右嘅啫。呢兩份表格嘅連結咧，我會擺喺影片下面嗰度咧，就方便大家下載嘅。到時大家可以下載咗之後咧，就列印出嚟咧，就可以做呢個嘅驗身同驗眼啦，咁就比較方便啲。唉，真係好似打機咁啊！攞晒4樣嘅寶物啦，而家終於去打大佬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就喺呢個嘅順德中心呢度呢，就準備行去呢個嘅海港政府大樓度啦，就攞船牌啦。終於搞掂晒啲考試啊、驗身嗰啲嘢啦。咁你問我4樣嘢邊一樣嘢最難呢？我覺得係驗眼最難咯。但即係佢會俾呢啲好細嘅字你去睇嘅。咁我而家即係年紀大有老花，大佬即係睇啲字睇得唔清楚，好難睇嘅。咁反而考試方面啦，佢其實靠自己嘅實力呢。咁你溫下書，咁就背下嘢都冇問題嘅。終於嚟到海港政府大樓啦，咁我哋會上去4字樓海事處呢度啦，咁就去攞船牌嘅。咁呢度呢嘅開放時間就上晝8點半啦，至到下晝5點鐘嘅。咁但係大家記住4點半之前呢就一定要到呢度啊，因為呢如果4點半之後呢，佢係唔會同你做證㗎。以前啲師兄話呢，即係做船牌即刻做俾你嘅。咁不過而家呢，咁就唔係啦，而家又出咗呢個嘅電子證書，咁需要呢，咁就14日之後啦，先至可以喺網上度下載張證書嘅。大約等到第10日左右啦，你會收到信息嘅，咁你就可以登入翻個系統啦，去下載翻2張嘅證書嘅，一張就係資歷架構2嘅證書啦，另外一張就係船牌呢一張嘅證書啦。呢度呢就係我嘅分享，希望可以幫到大家順利考翻個船牌啊！咁影片下面呢，我都會留翻一啲嘅連結嘅，俾大家下載翻相關有用嘅資料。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咁請訂閱我嘅頻道，俾個 like 我，同埋介紹俾朋友啊！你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原動力，多謝晒。